呢個餓親你法庭裏邊嘅主控官，即係話等陣我會盤問所有上到嚟呢個證人欄嘅證人。唔好講咁多啦，我哋即刻咧審理第一宗案件。你估計邊一個人係令到你冇飯盒食嘅主要兇手咧？分分鐘我會咧傳召到證物出嚟作證，佢就係其中一個證物。佢係咪人嚟㗎？係咩嚟㗎？係啦，啲炸彈、飛彈啊嗰啲啊！你咩都話唔知，結果累到人餓親，你有冇罪啊？你哋覺得佢有罪嘅請舉手。案件係發生喺非洲，我哋請一個非洲嘅受害朋友咧嚟到呢度咧，話俾佢聽係佢發生咩事。我喺非洲內陸一個國家嘅細路，最近仲發生戰爭，農田都被炸爛或者荒廢咗。你係咪專去炸爛人哋，即係害人哋啲無辜嘅人民？唔係啊，係啲人研究咗出嚟，咁佢哋飛咗出去，咁我哋要炸。又有道理喎！通常我哋製造即係地球上製造最多污染嗰啲都係城市人啦，係咪？啊，咁原來啊，你喺城市度製造啲污染咧，都有機會令到佢哋啊餓親㗎喎。覺得你哋係有罪嘅過嚟呢邊坐，覺得你哋冇罪嘅過嚟呢邊坐，等我可以睇清楚啲先。點解你會覺得自己有罪咧？因為有時我哋都唔會話食晒啲嘢，同埋嗰啲嘢食，講真我哋真係要有好多有多餘剩嘅，但係我哋冇派俾啲人咯。你哋有冇浪費過食物啊？咁咧，你諗一個方法可以解決到全球饑餓問題。係啦，寫好張紙放喺呢個證人欄上面就得㗎啦。發明一部可以限制人哋食嘢份量嘅機器，以免人哋食咗其他人嘅食物嘅份量。呢個幾得意喎！好啦，瞬間轉換食物機。頭先講過啦，你食剩啲嘢都冇辦法俾人食㗎，係嘛？但係如果有度都有個瞬間轉換食物嘅，哇！我食剩喎，咦食剩半盒飯，咁啊去咗非洲嗰度俾你食，冇晒啦，係咪？太多嘢食有咩問題啊？造成浪費啦又，分唔勻。